迎大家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咧，今次嘅大眾塔羅咧係講緊你諗緊嘅嘢，呢2個禮拜會唔會做到嘅？咁咧 A 咧就上邊有個月亮石啦，B 牌就係上面係碧犀利嘅。咁咧依家就俾3秒鐘大家揀，你想揀邊個牌？好，咁揀咗 A 牌嘅朋友咧，好，聖杯4。咁咧，你諗緊呢嘅嘢其實好多嘅，你有好多個 choice 啦。咁咧，因為太多 choice 啦，其實你未必喺呢2個禮拜可以 make 個 decision，可以揀到或者想做你想做嘅嘢。咁咧，如果揀 A 牌嘅朋友咧，你咧就要再等下啦。咁揀 B 牌嘅朋友咧，你諗緊嘅嘢呢2個禮拜其實係有機會做到嘅，不過你可能會係人手上嘅欠缺啦，或者係你會有錢銀上嘅不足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做嘅話，其實係會做到嘅。